精神健康，人人有責。歡迎大家嚟到香港精神健康促進會主辦嘅精神健康教育嘅節目，叫做精神健康，人人有責。精神疫苗最後一針啦。以前講嗰7樣嘢呢，就好多人都自己做到嘅，可以運動破仇性，就運動自己都做到啦。社交滅心魔，咁你可以揾啲朋友，當然朋友都唔係淨係你一個嘅，要揾人哋都肯啦。第3就話遠離煙酒毒，你自己可以決定唔去掂呢啲噶嘛。識食見豔陽，揀嘢食，曬太陽又可以自己做到喎。睡眠11-7，瞓覺你時間你自己控制得好啲咯，你唔好亂晒龍嗰啲時間啦。生活不用急，咁你自己放慢啲腳步，全部都控制到嘅。嗱，同埋手機適量用，手機你噶嘛，你中意用少啲用少啲咯，或者刪咗佢都得噶。但係最後呢個呢，有啲難度嘅，就叫家庭要和洽。OK 嗱，而家最後一個呢，就係最難做噶啦，唔係一個人做到嘅，就係要家庭要和洽。因為家庭好多人噶嘛，起碼2個啦，老公或者老婆啦，要和洽唔容易嘅。但係咧，我成日都講咧，家庭咧係一個我哋叫情緒嘅避風港，或者一個精神嘅叉電站。如果喺屋企都得唔到安寧或者舒服嘅話咧，第二朝又去打過咧，實散都唔定。我諗嗰個安全感其實好重要，而安全感咧基本上由細咧都要開始培養下，即係去建立嗰種安全感嘅感覺啊。但係實質要做啲咩咧，好似有啲虛無縹緲。其實而家發覺好多問題出現咗咧，就係話幾樣嘢嘅。100對結婚，有研究話有58對離婚，即係家庭其實唔穩固嘅。同埋你知道香港啲人壓力已經大，譬如日頭你喺出邊職場上演一個戰場，你翻到屋企同太太或者同你嘅兄弟姊妹又嘈嘅，另一個戰場，你邊有得休息啊？係嘛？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屋企係一個安樂窩啊？我有時講係一個叫做精神嘅避風港，即係你如果係屋企好嘅太太或者個人都好，大家好支持對方嘅，翻到屋企你有咩唔舒服嘅，呻得出嚟食翻餐好嘅，瞓覺睇下電視咁好開心啦亦都係一個叫做情緒嘅叉電站你可以瞓完一覺喺屋企得到一啲支持，得到啲安慰嘅時候咧，你第二朝又有力再去搏鬥過。咁當然最好職場都冇打仗啦，最好兩邊都好啦，但係其實唔容易嘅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好重要重視，但係唔係一個人做得到，比較複雜嘅。因為你家庭起碼都2個人啦，太太老公再加埋仔女或者其他第2代嗰啲係難嘅。咁同埋再提一次咧，喺青少年自殺裏邊咧，我哋發覺咧係有1半以上自殺成功嘅青少年咧係嚟自一啲單親家庭或者一啲破碎家庭或者好有問題嘅家庭嘅。咁所以我哋留意到就話。呢個家庭幸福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精神健康嘅因素嚟嘅。好多時咧，可能我哋作為一啲即係比較年長嘅人啦，我哋會用一種我係長輩，你係小朋友，你就要聽我講。我有好多人生道理，好想灌輸俾你哋你一定要去聽，或者一見到有啲咩錯咧，你為咗愛護佢，唔想佢行錯路咧，就即刻衝出嚟指正佢。其實呢一種嘅管教方式咧，某程度上係令到咧我哋嘅身邊嘅小朋友咧係會好難建立到安全感同埋自信心嘅，因為你想象下，我喺屋企入邊應該係一個好 relax、好舒服嘅環境，我想做咩，我想流露啲咩情緒，或者我唔需要去思考緊我講嗰句説話啱定唔啱先咧，咁我哋先至有嗰種可以休息啦，嗰種安全感可以依賴到呢個地方啦。咁但係如果我哋長期都係用嗰種一路都係好似咧有個 radar 咁樣咧，究竟你做得啱唔啱咧？你而家係咪跟緊我哋覺得要用嘅方式咧？你呢句説話講出嚟俾人哋聽到，人哋會笑你㗎。長期就係喺度管住佢，我哋諗住教啦，但係其實呢一種高壓嘅管治咧，會令到佢哋長期有啲咩狀態，就係佢淨係會係咁諗。我好唔好講咧？我講咗呢句説話會俾人鬧咧，佢就會乜都唔夠膽去做，乜都唔夠膽去試，甚至乎咧有啲嘅個案啦，好多時佢哋喺學校遭遇到嘅經歷，佢會覺得好挫敗或者俾人蝦，佢唔夠膽喺屋企講嘅，因為佢講完咧，可能咧父母只係會不斷諗一啲解決嘅方式，而忽略咗佢當刻嘅情緒。淨係你俾人恰，你咪同老師講咯。
但係其實佢可能只係阿媽，我都係想呻下啫，即係你俾我呻完，我就自然咧有動力去諗下點樣去處理呢一個情況㗎啦。所以咧，其實有兩個重點嘅。就係一，我哋咧嘗試好奇啲，唔好用一個經常要批判佢啦，要更正佢嘅態度去陪伴住我哋身邊嘅小朋友，或者咧我哋嘅年青人都嘗試用呢種態度去同佢哋相處，咁咧可以建立到佢哋嘅安全感啦，亦都咧去建立到佢哋多少少嘅信心。第二咧就係咧唔好淨係諗解決方法，我哋咧要學習嗰個陪伴嘅態度咧，就係見到佢好似有啲唔開心，我先了解咗佢發生咩事先，或者好簡單就係坐喺佢隔離，就係佢不斷講嘅時候，我哋只需要去聆聽，就係聽下佢講嘅説話，聽下佢講嘅故事。因為咧喺我哋輔導嘅世界咧，我哋深信一樣嘢就係每一個人咧都係我哋自己世界嘅專家。我哋自己先至知道究竟有啲乜嘢係當刻我哋最需要去做啦，最需要去處理啦，或者用我哋自己嘅方法。但係如果身邊嘅人不斷咧就係話，哎呀你應該咁樣啊嘛，哇你唔係啊嘛，你咁蠢㗎咩咩啊，梗唔係咁啦。其實佢嗰個信心咧就會越嚟越細，亦都咧唔能夠學習到一個咧可以好依賴身邊嘅人啦，去好有安全感，去知道身邊嗰個父母係一定可以喺隔離承托住佢嗰一種安全感，就係 Doctor Chan 啱啱所講嘅屋企點樣成為一個咧最能夠休息放鬆嘅地方。其實當中都真係好多細節，我哋要去學習同埋練習㗎。當然啦，呢樣嘢真係唔係容易做，不過希望大家明白到。喺家庭裏邊咧，有時就要互相忍讓互諒互讓即係互相愛護，去保護對方，唔好諗住大家鬧交或者點樣點，你就會感覺到咧，你唔係孤單作戰嘅呢個生活上，有個家人會支持你嘅，咁你嘅精神健康會好啲。希望大家有個幸福家庭啦〜